畢咗業之後，一段時間冇做嘢，之後咧，居然咧就揾到一份銀行工喎，去咗銀行嘅 back office 嗰度做，係一份結算嘅工作嚟嘅。嗱，結算係乜嘢咧？好簡單，好鋪嘅呢個係。係啊，就係咧例如 Citibank 同呢個 JP Morgan 做一單 deal，我唔撳個掣咧，佢呢單 deal 一日都唔會成立㗎。係啊，我就係同嗰啲親戚咁講，我做大 deal 㗎，幾勁㗎嘛。咁當然呢一個咁嘅掣係我老細要我撳㗎啦，冇權決定唔撳㗎嘛。咁啊個朵鋪之餘咧，個待遇咧居然又好好㗎喎。嗱，即係相比起我其他啲同學啦，佢哋真係入翻一啲 EDPK 啊，或者一啲中小型會計師樓咁樣。但我咧又唔使 OT， 起薪點又比佢哋高，仲要咧職涯仲要穩定過佢哋喎。即係睇下我當時個 VP 都喺銀行界做咗20幾年啦。即係雖然話就話都係老屎忽，大家都好憎老屎忽，但係講真係可以成為老屎忽，都真係一種幸福嚟㗎嘛。喺同一個地方係咪？即係冇人踢走你喺度稱王稱霸咁樣。